好，今日介紹新車先。嗱，見到一個左一個右，右邊呢個咧就係好大架車。其實咧點解俾你對比下咧？攞個電話出嚟先，電話咁大部啫。嗱，架車都比較大部，好型仔啊！嗱，呢部咧就係美加恩啦，啱啱出咗冇幾耐嘅7304。好啦，老闆搣咗個膠紙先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車主啊。哇，開封啦，係咪？佢呢一隻咧就係好嘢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美加恩咧就係第二代啦。咁第二代之中嘅話咧，佢嗰個殼咧有少少唔同咧。之前咧就用咗嗰個扣啊，即係咧我哋用嗰啲呢個扣咧，蝦蘇咧插落去。咁但係呢個咧就係用呢個吉落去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或者開個殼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開殼咧嗰個蘋果喺下面咧有個壁度拉開佢，係啦，直接揭開佢，係嘛？見到咧都嗰個易嘅，因為佢咧亦都有磁石嘅布陣啦，係嘛？亦都係扣落去嘅形式嘅，亦都好簡潔嘅。佢呢隻咧就類似咧，就之前咧佢嗰個 H8H 咧嗰個越野車咧嗰組嗰個套件啊。咁呢個咁嘅servo 咧，即係呢個摩打咧可以獨立買嘅。係啊，我咧裝咗喺嗰個 chassis 嘅 TRS6嗰度呢種咧，都嗰個穩定性都幾高啊。係啊，個布陣都唔差㗎啦，而家係咪？因為講緊呢架車咧個性價比咧就比較高嘅。係啊，咁同埋咧你見到個懸掛咧係嘛，掟落去都好靚係嘛？嗱，佢食咗個位置都好靚。係啊，速度係點樣咧？未知，但係佢最高 support 嘅話咧，佢去到4 cell 電。如果你話嗰啲咩飛神啊，嗰啲咁嘅勁嗰啲 FSR 嗰啲 GT 嗰啲咧，嗰啲有啲去到6 cell 就。不過我嚟講咧，其實我哋又唔使玩到咁強勁嘅，係咪？咁嚟講咧，啲胎咧都係有啲特製咗喺度啦。呢個咧就係WRC 啦，係啦，呢個 WRC 就係一個Polo 啊，嗰架車嗰個設計係咪啊？佢都跟翻嗰個廠咧，就做翻嗰啲拉花嘅。呢位師兄咧亦都連咗啲自己嘅貼紙落去啦。增加咗個效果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個車力都有埋燈嘅，咁嚟講咧有個套件燈，講佢插翻落去。好啦，試一試着一着你個車先係。好啦，佢個開關咧就喺側邊嗰度咧，有一撳個位，着車。而家咧就會展示下嗰個燈組俾大家睇下。繼續啦，學閃燈啦，可以轉兩個模式啦，一個全着燈啦，一個係左右閃，一個就熄晒佢嘅。車尾會點咧？反翻轉個車睇下先，反翻轉個車先，係啦。呢個背後嘅話咧，個車尾咧仍然都係有燈嘅，係啦。好靚，係好靚嘅，好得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亦都可以試下熄俾你睇啦。一個叫做左右燈啦，呢個左右指揮燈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閃燈啦。再撳一下嘅話就關燈模式嘅，係啦。呢有3種啦。好啦，稍後嚟講咧，或者我哋試一試嘅車啦，直道行一行去。佢都幾好跳。好，另外嘅一部咧就係呢一隻啦，就 WRC C3啦。呢隻咧就係唔錯啊，我覺得，因為呢個咧喺14303嗰陣時咧都有出呢部車嘅。而家咧我哋即係原裝佢都有拉花嘅，不過我哋再加咗少少貼紙啦。兩個拍埋一齊嘅話，個大細咧都差唔多大嘅，係嘛？都比較大部嘅。但係咧嗰個靈活性都好高。等間我哋試下咧喺出面睇下行下咧點樣行啦。好啦，飛下先。
好，嚟到夜晚啦，嗱，我哋夜晚咧而家開咗燈去玩呢架車啦。咁我哋有兩架車嘅，一架係 WRC C3，咁另外一架咧就係 Polo， 係啊。咁我哋咧嗰個車主咧就裝咗火花石，係啊，咁樣個效果都唔錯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飛馳啦，開始開車。嗱，呢隻車嘅半徑迴旋咧就非常之夠強嘅，係啊，佢個燈光比較強啦。呢個美加恩出嘅車咧，咁樣係1:7嗰個比例啦。咁咧佢內置咗陀螺儀喎，咁啊呢兩隻車有陀螺儀啦。譬如一個 WRC， 依架咧 C3咧都有呢個陀螺儀嘅安置嘅。咁啊最高support咧就係4 cell 呢個電啦。背後咧睇翻咧，而家喺夜晚黑嗰陣時咧，個光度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哇，過關好型喎！打陣嗰邊就冇嘅應該。